你條手鐲已經變晒腫，你睇下已經發黃發灰，有一道道嘅裂，戴咗好多年係咪？係啊，10幾年前買嘅。嗰陣時係咪唔識嘢嘅時候？呢條應該要幾千蚊吧？要啊，大幾千㗎，6、7千蚊一條，所以一直都唔捨得。你睇下啱好入到一隻手指，一般嚟講咧，你起碼要入到2隻到3隻手指先至啱。你手骨越硬嘅時候就越難除，所以你越早除越啱。講翻除手鐲嘅技巧，咁我哋一般咧就要先鬆下佢嘅骨，之後進埋一邊將佢除落嚟。除之前，我哋最多落嘅就係潤手霜，其實呢個好簡單，就係潤滑嘅作用。跟住我就會將佢，仲係好痛係咪？我要落第2招啦，因為佢連呢個位都過唔到啊，佢已經有啲紅啦。咁樣咧，我就用凍水同佢冷卻一下。首先咧就俾個洗潔精捽佢，咁個手咧最好往下除，因為我哋係咁落嘅時候會順啲。屋企就要最好有好似我哋啲加厚嘅地氈，因為以防個手鐲一捉落嚟嘅時候跌咗落個地，少少，側少少，好啦，哎呀，好，終於除咗呢隻手鐲，同佢 keep 翻呢段感情。佢成隻手鐲你睇下，已經發晒黃、發晒灰啦，唔係佢身體有咩問題，呢隻手鐲腫太亂啦。仲係嗰句，買翡翠一定要揀腫老弱細嘅。希望大家買翡翠唔踩啱之餘，仲買到一條啱自己嘅唔使除嘅手鐲。